家好，又係我 Ryan 啊。咁啱啱就諗住介紹呢個《凋零風暴》啦，但就不成功啊，不成功啊。那我現在就介紹呢個更加令觀眾覺得好玩嘅 mob，就係呢個嘅係啊槍 mob 啊，係咪咧勁啊？咁我哋有呢個好多嘅 mob 啦，咁我呢個 mob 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 boom 啦，跟住呢個爆破戰啦，very good 嘅。咁啊呢啲拜，啲木擺晒喺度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爆破弓咧有咩用咧？咁我哋咧而家就飛過去，飛過去對面啦，飛過去對面。嗱，呢度有啲牛啊嘛。咁咧，你攞呢把嘢出嚟嗰陣時咧，就有呢個嘅身上面就一支啊，我哋發射可以有瞄準。哇！影到咧，死咗。嗱，呢個爆破弓會爆炸。係啦，爆咗啦！哇，嚇死我！喺度爆嘅點解？嗱，咁咧就撳嗱，開唔到啦。咁就話點擊下面數字更換彈夾。好，勁快更換好啦，係。好，我哋射一射，完成。Sniper。Very good。黑街啊，唔係學街啊，係啦。咁我哋spawn啲怪物出嚟啦，睇下先怪物收。咁就 spawn 啲。哇！what the！ stop！ 啊，好叻機啊！我都唔痛嘅，一笨射起。神咁準！哇，打翻過去！哇，打唔中。嚟啊！我打。嚟，去咗邊？哎呀，走！冇嚟。我射。very good。唔爆啊！好啦，咁啊，頭先嗰啲惡靈咧就發癲，係啦。咁我呢個就攞啲燃燒彈出嚟玩下啦，不如燃燒彈。咁咧由呢條片開始咧，我哋就會拍呢個 mob 嘅教學，就會拍大概3分鐘，唔係20分鐘到啦，咁樣。佢跌落嚟嗰陣時咧，好似流星咁。哇！咁咧就會令周圍着火啦，係咯，燃燒啊嘛，係咪？哇！哇！不如燒到自己，嗱，可以攞嚟燒樹木啊，都得㗎。攞嚟燒你同伴啲，燒你朋友屋企啲都得㗎。嗱，都唔好拉住。係啊，都係着緊火。咁就開始介紹翻啲槍啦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咩嚟嘅咧？聖誕啊！呢個係聖誕雪球機槍。啲雪球咧，落緊嚟啦！喂，雪球，係啦，啲雪球有怪出嚟啦，開始。
嚟射啲怪物啦。我嚟射啲怪物啦。Oh shit！ 邊個射我啊？邊個？咁我呢把嘢抌咗佢。係，一啲腳。有日版。係啦，我哋試下呢個嘅瞄準器啦。嗰個中間嗰粒滴滴，我唔識個啦。幾準啊！死咗啦！好啦，我哋咧試埋呢個嘅。我咧就介紹呢個 sniper 啦，呢個係啦，瞄準嗱，放得大多啲，咁啊射嗰邊隻蜘蛛啦，射過去就唔會爆炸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把係會爆炸嘅，你喺邊啊？呢把會爆炸嘅，試俾大家睇，睇啲狙擊槍，知唔知？同埋呢個狙擊槍子彈。攞 set 啦，好攞翻先，係啦，呢度狙擊槍子彈係10嘅，咁我加啲特效先。睇先，耶，射飽喎得，咁啊射過去啦，爆炸 ，What is the explode？ 呢啲 explode， 咁你覺得唔夠喎，咁廢？嗱，有一個嗱，成日俾人打用槍又會俾人近攻，佢哋會避開啊嘛。嗱，呢一樣嘢啱你啦，爆破盾。呢個爆破盾你用咗之後咧，移動減速啫，跟住其餘都多好多。睇住咯，我首先唔好攞住呢把嘢先，係啦。弱水特效我解除嗱，我而家。我加翻個把喎，係啦，嗱，睇唔到嘢嘛？sorry， 唔係有嘢事，係冇嘢事。咁你可以咁嘅，揸住咁樣，我教大家啦，咁樣攞把手槍出嚟，攞把，跟住咧再攞支 AK-47出嚟。咪攞支機槍出嚟，係啦，咁就手槍擺喺度，機槍擺，邊個打我啊？機槍擺喺度，手槍擺喺度，跟住咧攞啲子彈出嚟，睇住咯喎，嗱攞啲子彈出嚟，有咩啊？機槍啦，睇下先，輕型機槍。手槍子彈嗱一 set 啦，每樣嗱攞住個爆破盾，攞住向前，一有敵人再攞翻住，咁咪萬無一失咯。嗱嗰度有敵人，嗱中，可以入彈。嗱有人打緊你，即刻捧好盾。嗱我示範下呢個爆破盾有咩用。唔痛喎，等我除啲裝應該會好好多。攞支槍出嚟，瞄準。你bang bang。headshot，你個哇 Enderman 打我！喂，我想爆破盾嘅噃，佢打你係痛。stop，瞬間回復，爭啲，嚟翻個解除，即刻噴錢，噴埋。哎呀，你好煩啊！攞個爆破盾嚟打你啊！打！攞
攞個泡泡盾嚟打死你！我多泡泡盾嚟打你，打到你抽筋！啊！KO 死你！死！我唔驚你，死我！我打完再打！死啊！嗱咁啊，我哋試下呢個第一身揸住支槍係點啊？幾型下喎咯！但係佢唔會向前望咯，嗰支槍唔會向前望就唔係好開心。做翻啲裝先，以防萬一。係啦。咁我有把喎，向前跑先，跑唔到㗎嘛。係拍緊嘅。我哋呢個疾風拍好加速啦。有啦！喺呢度跑，呢度向後面。what the！ 嗱，迎面啦！伊庫啦，佢哋要，嚟！伊庫，死啊！好嘈啊！哇！我咪衰啊！咁咧，呢個仲有一樣最厲害嘅，嗱，大家見到 RPG 都唔算太勁，一個仲勁啲。揾緊呢個 machine gun， 爆炸嘅 machine gun。爆炸咁怕你㗎。咁啊呢集太少啦，咁我介紹翻啲，咁我清除晒先咁多嘢先，太多嘢。我介紹埋另外一個mod，咁就唔剪接啦。邊度打我？係啦，唔剪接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出翻去先。好，出翻嚟啦。出翻嚟啦，係啦，出翻嚟。咁咧，呢個槍模就介紹住咁多啦。咁我就刪翻個槍模先，刪翻個槍模先。咁就咧，好啦，我睇下咩模可以介紹啦。呢個粒子咩乜粒子武器，睇下先咩㗎？哎呦！黑咗。呢個粒子武器好似好勁咁喎。好，就介紹呢個模。咁如果大家想加模入你個 Minecraft 度咧，咁你咧就可以去網上打呢個多玩的世界子，咁就可以 down 㗎啦。入翻去先，歡迎使用呢個粒子武器，係睇下有冇先。有㗎，咩爆擊粒子咩嚟㗎呢啲？愛心粒子話好似好勁咁。暴擊粒子，睇下先，係咪每次打人都有暴擊？暴擊。咁啊，幫啲蜘蛛啦，幫10隻夠㗎啦。睇下先，暴擊。以後我打人每次都有暴擊喎。好，試埋第二個先。嗱，呢個用住咁多先啦，背包 JS， 仲有呢個爆炸劍。Boom man, get off the way. Boom bitch.
哇！砰一聲，爆炸劍咯，大爆炸劍。The Big Explosion！哇！打到自己痛啊！咁如果呢個火焰劍呢？火焰劍，一酷燒死你哋！痛！咁呢個魔就唔使加任何嘅嘢嘅，就呢個唔使加任何嘅附魔嘅愛心劍嚟嘅，幫我回血啊！睇下先，呢個得啦，嗱16分。佢又打我套裝好煩，除咗套裝啫。啲蜘蛛死晒啦！記得頭先呢度都有啲啊，算啦 ，spawn 翻啲蜘蛛出嚟咯，最多咪。好 ，spawn 多10隻先，打。哇！獲得一個粒子，呢個係暴擊粒子喎。打呢啲怪物會有啲粒子喎。哇！嘣！睇住咯，嘣！呢個愛心劍有咩用啊？有啲心咯，我淨係見到，係咪彈啲心出嚟咁解？咁啊，清一清身上啲嘢啦。呢套附魔裝我都唔想要啦，附魔裝廢啊，都試唔到。好，清晒身上所有嘢。呢個就黑擊劍咩嚟㗎？發個劍黑咗，係咪打人變佢黑咗？哇，好痛咁喎！黑色嘅暴擊，明白。仲有呢個憤怒劍，憤怒啊！打！哇！打到佢哋有憤怒嘅表情，打佢哋會有憤怒嘅表情。呢個骨粉劍咧，呢個我知。咦？唔得嘅，呢個骨粉劍，哇！邊條茂利？哇！打翻過去，可唔可以暴擊佢？暴擊，我暴擊你。暴擊再嚟啦！嚟！再嚟！幫佢有骨粉嘅效用。呢個魔咒劍呢個勁啊！同埋呢個音符劍2把，最後2把啦，都係啦。有人嘅呢個魔咒劍有咩用啊？幫啲勁嘢出嚟先，幫啲 creeper 出嚟應該會好啲。哇！死咗啦！咁快，到到最高等級應該死唔去。再嚟，怪物收 creeper，佢哋咁快爆魔咒劍。條 creeper 都試唔到，我哋教翻夜晚。午夜嘅，跟住我哋飛翻過去先。啵！嗱，我飛到，你哋死啦！我哋打呢隻加上超得10滴血淨喎。有魔咒，魔咒，明白了。個音符劍，呢度音符劍，音符啊！哇，打下會有力量嘅，點解？我哋睇下仲有咩先。得咁少啫噃，原來。
呢個粒字都唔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介紹最後一個 mob 啦。呢次真係最後一個 mob。你啲把劍唔要。拜拜。打唔到啊！拜拜。咁條片應該大概半粒鐘到啦。好，翻返嚟啦。黏土士兵，貨物追蹤。睇下先。盒工具之前介紹咗啦。咁多生物生存咗弊。睇下呢個啦。呢個唔知乜嘢機械化。咁啊 SK 就幫我哋整咗條片，就可以20分鐘啦。咁就very good啦。咪可以整到過15分鐘。咁就有時會咁彈機。好啦，又彈機。我哋刪咗呢個粒子先，刪咗佢。Off。好，打開遊戲。加速完成，正在啟動遊戲。領入錯箱，唔好意思，呢個黑 pixel。撳呢個 live 煲。好，又彈機，呢條片係咁先啦，拜拜。